我可能係平洲最準嘅翡翠加工師傅噶啦，我喺平洲做翡翠加工咧都足足28年噶啦，出邊都諗住點樣賣呢個高價，而我咧就諗住俾大家實在嘅價格，就呢種品質嘅白帶精翡翠手鐲，出邊商場咧隨便標價幾萬嘅，而喺我工廠呢度咧真係連一半都唔使嘅，我唔夠咩包裝，唔夠透露，只係夠手藝同埋良心。今日咧我就推薦大家一款可以戴成世都咁靚嘅手鐲，就係呢一批白帶精翡翠手鐲，嗰啲顏色咧都好清新，種老玉細，製裝咧都好乾淨嘅。我哋依家咧就喺條成品俾大家睇睇效果。天做嗨晒，唔係嗨晒啊，黑晒。搞掂，依家內外圈就包好啦，你睇下，打啲光澤度幾靚，成條紗都起邊膠咁嘅，種水又夠老。我哋依家攞啲前光睇下效果，依家咧成品就做出嚟噶啦，嚟睇睇效果係點樣。製裝好乾淨白透，顏色咧都好清爽，仲帶一種金絲綠。呢種手咧戴上手真係好顯眼噶，佢成圈嬌潤細膩，戴過去咧冇咩面。前光下嘅效果咧，我哋就睇完啦。